手指搖搖板3啦，呢次係4拍，咁同第一個一樣，我哋用1、5手指，呢次咧我哋就用4手指啦，咁一樣嘅道理啦。個手腕輕輕擺動嘅，右手就係呢個啦。咁咧，當大家其實兩隻手單獨咧練習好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雙手啦。咁就可以啦。咁當然咧，彈奏嘅過程之中咧，大家唔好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枯燥嘅練習。喺就係越簡單嘅練習當中咧，其實你就越需要去集中咧，去揾得到自己練習嘅要點係乜嘢。因為當有時彈到一首比較長啲嘅樂曲嘅時候咧，我哋個專注力咧可能淨係擺喺彈到晒所有音，彈到我自己覺得以為啱嘅聲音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哋顧嘅嘢咧就越嚟越多。但係當彈啲咁簡單嘅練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專注練習我哋需要練習嘅一啲可能技巧。所以咧就唔好忽略呢啲小嘅練習啦。